咁好咩嚟㗎？呢張紙就應該係地圖嚟，有個 X，嗰個應該我相信係寫住寶藏嘅位置。佢寫住寶藏就喺一棵樹下面。咁好，咁我哋快啲去啦！我準備好啦，我哋一定會攞到嗰個寶藏㗎。大家準備好未啊？今日我哋要進入呢片神秘嘅森林，揾呢啲隱藏嘅寶藏。咦？我執到張紙喎，呢個應該係個地圖嚟㗎。呢個交叉係咪寶藏嘅位置呢？睇嚟寶藏嘅位置就喺呢棵樹下面。等等，你哋有冇聽到啲聲啊？